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做呢個難吻的浪漫豆腐火腩飯。咁每次做 video 之前咧，我都習慣啦，出去外面啲餐廳啦，去試食一下我要做嗰個菜式嘅。點菜前睇下附近啲人壓緊啲咩先。對面就食緊呢個南乳豬手撈粗，仲有呢個鳳城水餃。另一邊啦就星洲炒米配熱奶茶，後面啦就乾炒牛河配凍檸茶。呢個豆腐火腩飯要凍奶茶。然後啦，我就自己一個喺度浪漫食個麻甩佬飯。好可惜，依間餐廳做得唔好食，我都係翻屋企自己煮好。好啦，咁而家先講一講個材料。材料啦就包括燒肉、豆腐。咁豆腐我就切定咗啦，擺咗喺度吸一吸啲水先嘅。另外啦，我就有啲腐竹，切咗啲冬菇同埋蘿蔔。配料啦，薑、蒜、紅葱頭同埋葱。咁啦，屋企做啦就多啲材料啦。咁另外啦，而家我都會用啲雞湯啦去整嗰個芡汁嘅。咁啦，而家個豆腐啦，我就會用煎嘅方式去做嘅。咁你如果中意用油炸啦，就用油炸。咁如果你有空氣炸鍋啦，就可以用空氣炸鍋嘅。咁如果你係新手啦，平時比較少煮豆腐呢啲啦，我就建議啦，你用個易潔鑊去整先嘅。因為如果用鐵鑊嘅話，你控制得唔好啦，佢就好容易會黐鑊嘅。中大火，我先落啲油，攞一攞佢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啦，再落啲油落去。咁而家啦，我就開始煎個豆腐噶啦。同埋小心啦，啲豆腐啦唔好太濕，太濕嘅話啦，好容易啦，啲水分彈到周圍都係。豆腐放咗落去之後啦，唔好即時喐佢，等佢慢慢煎香個底先，煎到有啲金黃，先至再去反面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控制好嗰個溫度。呢個黐咗啦，有啲油咯。如果黐咗咧，就由得佢，唔好喐佢。佢慢慢一間啦，會甩翻出嚟噶啦。啲火大咗啲，黑咗啲。然後煎完呢個邊啦，就將4個角啦都要煎一煎佢嘅。每邊煎佢大概1分鐘到2分鐘啦。記得唔好太大火啦，中火啦。咁你想知個豆腐啦煎成點啦？你睇睇個底就得㗎啦。你睇到個底啦，有啲啡啡地嘅、黑地嘅，咁就差唔多，你就可以再反去煎第二邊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開始煎個邊。好啦，咁而家啦將4個邊啦煎一煎佢啦就 OK 㗎啦。用平底鑊啦就會好煎啲嘅。跟住又再反一反，哎呦燶咗，掛住影，哎呀！嗱，咁樣就煎好晒啦。咁依家咧就開始啦，做呢個豆腐火腩飯啦。咁咧調味方面啦，就係蠔油、糖、鹽、雞湯、老抽、生抽，就係咁多。最後啦埋芡啦，就準備啲生粉水。另外都提一提啦，如果你啲燒豬係好鹹嘅，咁我就建議啦，就飛一飛水先。咁我呢個燒豬咧就唔係好鹹嘅，咁我就唔飛啦。間鋪頭唔同，有啲鋪頭咧個燒豬啦嗰個鹹味好重嘅。我呢個咧啱啱好，加啲油，中大火啦，將啲薑葱蒜啦爆香佢先。咁另外啲蘿蔔啦我都放埋落去啦，冬菇。咁依家啦，將呢啲配料啦炒香佢先，開翻大少少個火。咁呢度我就會放啲燒肉入去炒香佢。鹽我唔會落太多啦，本身啲燒肉有鹹味。咁一間較個芡汁嘅時候啦，啲鹹味都會走入去嗰個湯入邊。如果太鹹啦，就飛一飛水啊！記住，油多翻少少，我放埋啲腐竹入去。加少少蠔油，半茶匙到，半湯匙到，炒香佢。白胡椒粉，半茶匙到得㗎，唔使太多。少少生抽，加少少料酒。好啦，加咗啲料酒之後啦，就將啲豆腐放埋入去。高湯煮滾佢，唔中意落咁多高湯啦，你又落水，
1/3茶匙到嘅糖啦，唔使半茶匙，擺落晒。咁你鏟嘅時候咧就小心啲啊，唔好太大力將嗰個豆腐啦鏟爛咗。咁如果你顏色唔夠深啦，就落啲老抽落去，調一調佢就得噶啦。咁呢度落好少就 OK 咯，唔使落太多。呢個生抽攞錯咗，黐線。落少少老抽落去啦，調一調個色就得嘅啦。咁呢就調好咗啦。咁樣基本上啦就煮好噶啦，勾一勾個芡就得嘅啦。咁另外啦，如果你想佢味道好啲啦，你可以另外加啲蝦醬啊嗰啲落去都得嘅。慢慢倒落去。咁樣啦，呢個芡汁啦就做好咗，係嘛？我多少少。咁呢個豆腐火腩啦就做好啦。咁本身嘅雞湯同埋啲燒肉啦都有鹹味啦，所以啦，我呢度都冇點加豉油噶啦，加好少嘅都係，俾啲顏色佢就算。擺翻。咁呢個簡單好食嘅豆腐火腩飯啦就做好啦。唔好睇咯，啱啱擺得唔好睇。呢個男人的浪漫腐竹豆腐火腩飯就完成啦。其實就係一個碟頭飯，有咩咁浪唔浪漫係嘛？自己做真係好咁多。香港啲茶餐廳啲水準啦，其實好多啦都參差不齊。而家自己整啦，仲好啲，又多料。大家中意食豆腐多定係腐竹多？燒肉啦，建議大家買啲肥啲嘅，我呢個唔夠肥。好啦，我食飯啦，記得幫我點個讚。下個 video 見，拜拜。